呢套係 Tesla Model Y、Model 3嘅熱門更換避震。Koni 避震嘅 Special Active 自動調節吸震力嘅避震，點解會咁舒適？就係因為佢嘅特殊結構。碎震嘅位就準備到噶啦，咁啊可以嘗試下啦。一過埋呢個明愛呢個位置就開始噶啦。好啦，而家初步感覺點樣咧？腍少少咯，即係都 feel 到路面嘅凹凸嘅，但係就起碼好似加塊墊晾一晾咁樣。OK， 即係之前係着白飯魚咯，而家着波鞋咯。OK， 冇咁直接啊。OK， 咁我哋今日又乘下後座啦，後座感覺上點樣咧？舒服咗啦，冇咁多凹凹凸凸嘅感覺。係 OK， 係好啲嘅。好啲啊。OK， 冇咁入心入肺啊嘛，而家。OK， 咁啱啱過咗嗰段嗱，呢家都係好震動頻率係高嘅嚇，分別性有冇大到咧？有冇唔同咗咧？後面舒服咗。呢個時間就舒服咗啦，好明顯啦。OK， 收咗嘅。OK， 只需要淨係更換 Koni 嘅 Special Active 自動調校吸震力嘅避震，就可以提高個行車嘅舒適性，唔會再硬食咁蹬噶啦。選購查詢可以聯絡我哋，用 WhatsApp 63409933或者致電27807943亞洲汽車材料有限公司。